Hello，歡迎嚟到德慧學堂 channel 啊！今日我同大家講啲乜呢？咁就想同大家講下電視劇。咁講咩電視劇呢？咁當然唔會係大台嗰啲咩唔知奪命乜乜咁嗰啲啦，亦都唔係我最中意嘅賭 Sir 嗰套三命。三命就遲啲同你講。今日就同大家講呢，而家呢期好 hit 嘅就係 Netflix 嘅《混沌少年時》（Adolescence）。咁呢套嘢有咩值得講呢？因為我而家就喺英國啦，咁好多時自從呢套嘢出咗街之後呢，咁啊好多朋友都會 WhatsApp 我問我：喂，其實英國啲學校係咪真係咁惡劣㗎？係咪又有 bully 又成咁樣㗎？咁事實上係嘅，係，不論你嗰間學校係幾好都好啦，總會有呢啲嘢發生嘅，啲打打鬧鬧啊，一定有。個原因係咩咧？個原因其實佢啲 local 人唔係話特登去仇視你、去蝦你、bully 你，而係個原因係咧，佢哋個文化係中意嬉戲啊、玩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無形中咧，喺以香港人嘅角度嚟睇咧，呢種就係 bully， 係啦，即係其實任何一個學校都會有 even 就算而家你睇到香港有啲片流出一啲都叫 Band One 學校啦，係咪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？咁其實老實講，小朋友後生仔點會唔會呢啲打打鬧鬧呢啲咁嘅嘢出現啊 even 就算你大人啊都會咁樣玩啊，有陣時。咁其實呢個好平常嘅事嚟嘅。咁就我兩個仔而言咧，其實佢哋都有遇過呢啲情形嘅，即係好似嗱大仔嘅情況就少啲，係啊，唔知咩原因啦啊。咁啊細仔阿包仔咧就上年嗱，佢哋都讀咗年半啦喺呢度。其實佢上年一開頭咧已經遇到㗎啦，就佢話俾 local 人蝦，local 人打佢，咁佢就因為佢有還手嘅，佢有還手嘅。咁我都同佢講過話，你喺保護自己嘅情況之下還手咧，其實就我接受嘅嚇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呢度啲老師咧，對於你哋啲打打鬧鬧唔太嚴重，類似嬉戲咁咧，其實佢哋又冇嘢嘅。反而其實佢哋最睇重係乜嘢咧？你唔可以有種族歧視，因為你一有種族歧視咧，呢個情況咧，佢哋會好嚴肅處理嘅。反而你話嬉戲咁樣打打鬧鬧咧，佢哋喺唔太嚴重嘅情況之下，佢哋係唔會理嘅。咁唯獨是就係近期個零月前啦，個零月前咁就曾經老師打過俾我嘅，就話阿包仔喺學校啊，佢講一大堆英文啦嚇，佢因為佢嗰啲口音我都聽係，一來佢哋講得好快，二來嗰啲口音我都唔係好聽得明。咁所以我就叫阿包話翻俾我聽成件事係咩事。咁阿包就同我講就係話佢有3個同學就應該佢係打籃球嚇輸咗，咁啊跟住就打阿包咁樣啦，即係圍埋恰佢啦。即係我唔肯定係咪打啦嚇。咁老師就見到，咁就隔開咗佢哋，咁跟住都有處分嗰3個學生係啦。咁就嗰日佢就打嚟就話有啲咁嘅事情發生，咁佢就話佢放學校咧，佢都唔想阿包留喺學校打籃球，佢話驚嗰3個人會再搞佢。咁 even 最終嗰3個人放學就走咗啦，咁就冇嘢啦嚇，冇事發生。咁然後我都有同阿包傾翻再 follow up 件事，咁最終都係冇嘢嚇，即係不了了之。咁其實佢哋個情況係，佢唔係話好仇視你啊，想即係針對你。其實可能有陣時其實係有陣時係玩啊，即係可能輸咗唔忿氣咁，實有㗎啦啲細路仔。咁有呢啲情況出現咯嚇。咁其實不論喺香港喺英國都好如果嗱，第一如果真係要睇呢套嘢嘅，我會建議家長們係要陪仔女睇，係啦，喺中間嘅過程咧，
可以同佢傾下古仔裡面嘅發生嘅事，大家分享下個睇法啊嚇。因為有啲家長就有啲人我聽過就話唔好俾佢睇呢套嘢，唔係咁適合。但係其實佢哋身處其中嘅時候，你點樣合唔合適？其實根本佢可能都遇緊呢啲情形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又唔認為可以咁樣斬腳趾避沙蟲啦。咁我會建議睇嘅，但係就要喺旁邊同佢傾啊，甚至乎可以藉呢個機會了解下佢校園生活嚇。因為我哋屋企就係好 open 嘅，係咩都講，咩都會分享。咁我又會問下佢哋校園生活啊，咁佢哋都冇瞞我嘅，即係有啲發生咩事，或者佢哋遇到啲咩問題，佢哋又會講咁樣。所以我反而着重嘅唔係話學校有冇呢啲情況出現，而係問題家長有冇花時間去了解佢仔女嘅學校生活。即係其實如果我睇套嘢都知，中間另外有一個警察嗰個仔，其實都喺學校都遇到 bully 嘅情況，但係佢最終選擇係同佢爸爸傾，而佢爸爸亦都好開懷咁去接受同呢個仔去傾佢嘅學校情況啊。而家佢 teenage 係諗啲乜嘢咁，所以其實呢啲情況係會遇到嘅嚇，一定會遇到噶啦。但係問題，我哋作為家長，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其實有啲家長好緊張，一遇到嘅就會發晒矛。究竟係咪自己個仔錯？係咪自己個仔女錯？定係人哋個仔女錯？係啦，其實有陣時呢啲唔係話對與錯嘅問題，因為始終係小朋友 teenage 思想未咁成熟，有陣時打鬧爭執梗有噶啦。反而係要着重之後大家點樣去教導佢哋，或者係點樣教佢哋去睇一件事嚇，點樣去睇件事，反而係緊要過去懲罰啊、追究啊咁嚇。我嘅建議係咁樣咯嚇。大家如果有 Netflix 嘅，不妨可以同仔女一齊。如果未睇嘅，可以同仔女一齊睇。如果睇咗嘅，如果未同仔女睇，可以同仔女一齊睇，係啦。咁咧就從中藉呢個機會咧，去同仔女傾一傾佢嘅校園生活啊，係咪有咁嘅情形啊？又可以了解下佢對呢啲事嘅睇法，係啊，其實係有益嘅，係啊，即係唔好因為呢套嘢嘅 situation 就令到你唔敢同啲仔女 share 嚇。其實所有嘢都可以同仔女 share 嘅嚇，只係在乎你嗰個心態係點樣嘅啫，係啦。咁今日分享咧就去到呢度係咁多嚇，下次再同大家傾啦，拜拜。